我教咗6日，喂大家好啊！今次我係 Lucas。有。我哋今日有冇 join 啊？ They are stupid to think they will win. 係我。你又唔服你個頭咩？又唔服，一日到黑喺度冇尊嚴，冇尊你個頭咩？冇尊嚴！喂！係邊個喺度亂射我啊，大佬？我錄緊片嘅。喂！呢把槍咩槍咁垃圾啊？呢把槍，點解呢把槍咁垃圾嘅？我話把槍好廢啊！我家尾冇知。喂！把槍好難，把槍好鬼難啊！喂，終於。氣態投降，快啲氣態投降！哇！今日冇專業。死咗就得殺咗波殺！喂！Nice headshot. 哦！有冇搞麼？我11個頭嘅乜嘢啊？拉嗰啲去咗邊度啊？我紅隊啊，大佬！我紅隊啊！唔係話？啊，算啦，我加藍隊咯，咁好加藍隊。哇！如果淨係計我同姐，皇家鐵槍殺15個殺15個就贏。我同姐就係10比0啊！哇！哇！4比0，14比0啦，好似14比0。14又係砌爆 Jackie 很多，喂殺咗個，哇！有3連殺，兩個頭，三個頭，我3個頭，4個頭，哎呀，4個頭，嚇我殺咗你啊！而家嚇我殺咗你啊！我冇輸俾 Lucas 喎，喂，唔好輸。唔係 Lucas，我射你㗎 Lucas。太喎，我唔好俾你。又俾你抽轉定係點啊？唔得，我唔會輸嘅，仲未輸，啱啱開始。係你 Lucas。後轉冇咁容易。哎呀！我唔可以輸俾 Jack。哎呀！我一定要贏 Jack。我唔得，我係咁投降啦。氣械投降！喂！爭2個，我爭2個頭都冇專業，我爭2個頭贏啊，大佬！我同 Lucas 贏曬你哋。啱我同你。黐線啊！咩料啊？爭2個。Lucas 你做阿二啊？我做藍隊，我做阿藍。你咪做阿二，我做啱啊！大哥，一開頭搶2個頭出嚟先。喂，我交俾你又我攞3個頭，你又攞3個頭，係咩料啊？喂！我點解一開3個頭？喂，爭啲啊！我爭啲殺到佢啊 ，bro，你等先。
死咗，let's go，一日終於。好冚嘅，邊有冚㗎？哇睇213，又係你，邊條啊？又唔放，咁都唔放。係我，投降啦！黐線㗎你哋，好黐線，等等先。又跌咗把槍。喂，加柴！喂，呢條友啊，而家有條友大家穿出嚟嘅，搞乜嘢啊？我得福。喂！掉南瓜頭，掉南瓜頭。嘻哈頭汗。我3人頭服5波。邊個第一啊？而家即係我第一。我第3隻，又係你，黃家明。哇！喂，社長齋嗰粒包尾冇可能啊！齋嗰粒社長喎，有咩可能咁嘅嘢啊？我揀 team 好隨機啊，有乜嘢 team 我揀乜嘢 team。喂！呢條啊咁多，我殺咗個。兩個。3個4個。冇得賴嘅。就住我投降啦你！快啲投降！我鬥勁，冇穿嘢。我電話玩呢，實力會翻去巔峰。我實力會翻巔峰，如果我電話玩。喂，羅嘉明，喂唔得，我要攞幾個頭翻嚟先。快啲試！11個，一齊死咗。死咗。乖啊！我20個頭，我20個頭。又俾佢扣斷。有22個頭，我羅嘉明你爭我6個頭喎。又唔放，打到你服為止。我先清嚟，下鋪我會加紅袋。又搞乜嘢啊？喂，係咁亂炸。喂，呢個變第3啊！點解我變呢條啊變第3嘅？喂，攞幾個頭？打出！我要追羅嘉明啊！羅嘉明28個頭，我27個，我要追頭。投降！喂，唔好搶我頭啦，玩嘢啊你哋！我好專業，咪搶我頭啦！羅嘉明你搶夠頭啦喎喂！搶夠！收到！我4個殺4個頭啊，點啊？
37，我殺錯。37風波。喂，高級扯豬近住環米電視中介啊！殺兩個，連殺兩個。殺最後一個。第三，攞第三。我攞第三都唔錯。算吧，攞第三都唔錯。我23咋？喂 ，Jackie 40啊，你鬼屋企啊！That is your victory. 做鬼本鬼啊！點啊？有次你邊個有咁冇尊嚴啊？喂！喂！喂！我好難，喂點解火箭筒嘅喂？後尾我火箭筒啊喂大佬！羅家氣械投降，快啲同我氣械投降！People surrender！ 哇！我哋投降。哎呀，揸四隻，no 揸四隻。哎呀，呢把槍又係呢個人煩唔煩啊？呢個咁勁嘅喂！搶你頭！又係呢個，你煩唔煩啊大佬？喂，後面有人！三個頭風，唔幫，信唔信你？我哋全部我得啱連攞3個頭風，連攞4個頭風波，連攞5個頭風波，5個頭風波。哇！15個頭，超過21378。我都係15喎。咁我係咩啊？我16喎。咁我係咩啊？我16個啊，我都冇係咩啊？後面有人！喂！19，我19個頭。快啲投降！20個。21個。喂，羅家偉，加油！打敗 Jackie， 加油！打敗 Jackie。收工，乜嘢黃金刀啊？今次又乜嘢黃金刀啊？喂，小心啲啊！哎呀，又係呢個人煩唔煩啊？唔緊要啦，冇事嘅。攞第一冇所謂，最緊壓到 Jackie。最緊要玩得，最緊要係一齊針對 Jackie 先最開心啊嘛！ Kill them all. 喂，1、2、1、3、7、8，今次我幫你。喂，六個頭，喂，我領先，咁我領先。呢個南瓜頭。哇，咁犀利！
好犀利！喂！又係羅家美有，羅家美冇專業。羅家美冇專業。你點同我鬥啊？喂，射唔到槍。我點解羅家美20個頭咧？玩嘢啊！玩嘢羅家美20個頭係呢實力啊！攞20個頭。羅家美又係你，又係你羅家美玩嘢啊 ！Never surrender。20嘛，你20嘛喂，20。哎呀，唔得閒聽電話，唔好打嚟。好再打嚟咯，好再打嚟咯。No！ 喂我。最後一擊。贏咗 ！No！ 哎呀！我掛㗎，實力又嚟，又同 Lucas 打和啊！鬥唔鬥啊？唔透汗！哇！一出嚟俾人殺幾條啊！而家318咯，而家318爆尾咯，大佬仲可佢仲可以係邊個？請問？你唔係打敗咁就已經係爆尾㗎嘛？係咪啊？有咩嚟㗎呢把嘢？打敗個真係打唔夠咧，係咪打敗個真啊？唔係嘅，係啊，我打敗過你啊，仲我好晒。終於轉武器啦！我真係中意玩。你打完之後又轉一頭之後就一打到陣陣嚟。哎呀，下次又幫人轉轉，特別係哎呀落後咁多啊，快死啊！咁乜好嘢？哎呀，大喎呢個唔得㗎，我立裝不過10個頭。網上諗點解咁多我包咩嘢喂？喂，又係你羅家明。我都快㗎啦，我俾你講。喂，走路，撤退。你想我哋投降係冇咁易嘅。投降啦 ！Impossible！ 快啲投降！抽襲！我照讓你話都冇咁易喎，但係皇家鐵槍啦，而家有都幾好着。皇家就鐵槍啦。喂，個陽光射出去喂。又係你羅家明咩料啊？又係你200萬啊！打咩料？好，我又領先啦！哎呀，又係蝕位啊！21-19啊！喂，唔得喎，再咁我包尾喎喂！18個頭我最。你包尾唔係打，唔係包咩咩？咩嘢啊！我18個頭啊，落人哋。又係我領先啊！唔服，點會服啊，大佬係咪傻啊？我都要追。我點都唔可以包尾。哎呀，爆尾唔係喎。
獎四，跟住第三都冇啊，第二獎四咋？係啊，你俾第三咪嗰個扭轉咗。又俾第三名扭住氣，但係今日之中， They will win. 哇！我大約。喂，一上嚟咁猛嘅呢個火力，打唔打喎？好勁喎！喂！哇！攞咁多人頭啊我！六個人頭喺咩玩法啊？跳咯，跳嚟跳去咯。點解會俾人爭跳嚟？其實係好奇怪啊！好。哇！全部俾人。敲擊都贏，夜晚黑你哋就玩完啦。點解你成日可以咁樣炸跳嘅咁搞笑？烏卡拍片拍得好啊，慢慢影啦。影緊啊，大佬，點拍啊？喂，一個二個炸到上天咁滯，係咪？有嘢啦！哇！點都好彩，我有攞一個頭啫，如果唔係我包咩我話面都唔使要。呢個弱點都可以搞成咁。6點佢真啊！喂，你哋唔係咩弱邊啊？一架都冇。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冇咁誇張啊，大佬？喂，大炒喎，唔使計啦，計都唔使計啦，我贏晒都咁。我今鋪我同羅嘉明一齊。喂，扣你39，喂，即係扣你39條啊，老鬼啊，本鬼啊！喂，爭啲！本鬼啊，老鬼本鬼啊！咩啊？一期唔係啊，我話我扣。有乜嘢啊，大佬？玩緊中喎。我最憎玩呢個地圖，呢個地圖好鬼麻煩呢個。我最憎玩呢個地圖，我最憎玩呢個地圖，好煩啊！係喎，第一啊，順唔順氣？唔順氣。後學啦，快啲後學，快啲後學。哎呀，又係你早啲到你啊！烏里單刀。到啦，我總之你知嘅。好啊。好，殺咗。走啊！又殺多個。我唔會，我即係大家練指物嘅呢度，我係堅持到底嘅啫。後學啦！好，哎呀！唔好打電話啦，喂！邊個打電話啊？卡神啊 ，HKTAC 啊，煩唔煩啊？拍片仲要打機係咪？又係 HKTAC。係啊。HKTAC 係卡神嚟㗎，你唔知咩？打咁多電話都得。好煩啊呢個！換個時間打唔得咩？係咪？佢做咗議員，係咁打電話，係咁打電話，係咁打電話。就係咯。唉，慘！係咁打爆你部機，跟住又洗版㗎啦喎。就係咯，啱啱佢又喺群度講粗口，然之後我俾警告，跟住佢又唔服啦，呢個人。哎呀！都唔知佢點做議員喎。就係咯。喂！選都未選。好，我唔會俾 Jackie 抽穿嘅，投降啦！氣下頭 Jackie，你係投降呢個字，跟住控制佢嗰先。我撚知，報唔報？我哋得3個，點解對面得3個？我點解對面得3個人？我都唔順氣啊！點解對面3殺？點解對面得？點解係3v3嘅？點解依家變咗3v3嘅？咁奇怪！啊！邊個先 ？No！ 報唔報？我哋唔錯，唔好意思。Hey, 啊！ got 又 it. 俾咗隻 No！ 報唔報？唔係又俾 Luka 打。又俾呢度。我先攞3個人頭報。哦。Jackie 都係投降嘅。你講咩啊？我輸。Jackie， Jackie 要投降喎。喂，大家留意，卡神加入咗遊戲，各位留意。23。喂，話。落卡神已加入我哋嘅戰爭，請留意。巴神。係啊，藍隊啊。巴神喎。係啊，佢話阿神好啊，請留意佢加入咗啊。唔係話，我怕佢條，我怕佢咩啊？我第一喎，我真係聖誕禮物都唔得啊！I you got these heads. 氣械投降，氣械投降，喂！咁
好，佢入咗邊隊啊？藍隊，佢入藍隊。救咗 Jackie 血，藍隊個好，哎呀，9號39，我幫你冇手啊，羅嘉明。想偷襲我，你發夢啦，仲想偷襲我係咪啊？五波，氣械投降。 Jackie 玩掂啦，要投降我。哎呀，射唔切。喂 ，T 槍嚟喎，T 槍嚟。哎呀，多唔多？哎呀，俾你咪隻刀啊！刀啊！哎呀，我俾你學刀啊！啊？俾 Luka 刀，Luka 識玩刀嘅咩？啊 ，Luka 咁勁㗎！好啊！咩啊？咩？乜嘢啊？我用槍射，我槍射喎。喂，我係咪？我槍射你關刀咩事啊？你係咪自作多情啊，大佬？喂，有人！喂，撳錯掣，撳我度刀添，冇專業，撳錯咗個掣，然之後變咗把刀係咩料？信唔信氣？喂，最後一隻咋？最後一個。收拾你哋！好啊！投降啦！哎呀！又係你 Lucas，唔係好激烈啊！我衰咗真係黃金刀，但係黃金刀我都唔得。哎呀唔得！哎呀！我唔使攞黃金刀咩？得你要啊，黃家明，得你輸得㗎，我要贏。你係扭住唔到嘅。咁又未必，我諗先，不過好啊。咁又未必。唔可以俾Jackie啊！哎呀，大鑊，弊咯！下隻 Key 攞黃金刀啊！隻 Key 攞黃金。哎呀冇啊，唔輸得㗎，好嘢！哎呀！哎呀，可惡啊！可惡大佬！哎呀，咦！哎呀，等下先啊，我轉電腦玩下，陣間我轉電。